科網企業梗係我 comment 得最多嗰兩間，其實都係最可以值得留意嗰兩間啦。知唔知邊兩間啦？志玲？係咪騰訊同埋拼多多啊？係咯，咁你阿里巴巴嘅話咧，其實就即係當然啦，騰訊係肯定係即係個確定性係好高噶啦。咁首季業績之後咧，其實佢就冇乜明確嘅上升嘅。咁但係即係我哋覺得佢個估值又好啦，forward PE 或者即係滾動 PE 嘅話，大概22倍啦。但係扣除佢個資產包嘅話咧，其實就12、13倍、13、14倍啦。咁個股東回報同埋嗰個各方面都好明確，咁但係當然即係佢過去嗰個月咧，其實佢個表現係強勢過科技指數好多嘅。如果你哋睇一睇，記住呢幅圖啊，有個瞬間記住佢啊。咁呢個咧係科技指數嘅走勢，咁你會見到佢反彈幅度咧係明顯呢一個浪咧係低好多嘅。咁好啦，依呢個做標準啦。咁騰訊咧就係跑贏嘅，咁咧阿里巴巴咧就係不過不失嘅。咁同科技指數差唔多。咁美團咧就係有個雙底嘅，有個底部形態嘅。咁即係我唔建議大家去做一啲所謂技術走勢嘅一個策略啦嚇。咁因為我認為我唔做嘅嘢咧，咁我就唔建議大家做啦。咁所以咧就係你係可以做㗎，即係你想做你可以自由選擇嘅。咁你有本事亦都可以做得好嘅。咁所以咧我哋會覺得即係後邊嘅話咧，因為京東同美團嘅底部比較明確。咁如果有機會咧，就係成個資金流動滾動嘅話咧，咁就會由個生物科技企業個板塊咧，例如以信達生物嚟計咧，過去嗰個幾月咧，其實係升得好緊要嘅，即係生物科技。咁當然啦，有升有跌啦嚇。咁即係當中有啲我哋好中意嘅企業又會有高位回落翻好多啦。我會覺得嗰啲係好大機會。咁就唔係建議買股票啊，冇任何暗示㗎嚇。咁所以咧就係我哋睇翻咧話咧，咁其實資金如果由呢一度流動翻去頭先所講嗰啲科網巨頭嘅話咧，其實我覺得邏輯上係好通嘅。咁第三啦或者第四啦，咁其實咧就係嗰個呢一班科網巨頭嘅一個，包括網易啦，包括騰訊啦，其實個業績係好靚嘅。咁我哋亦都相信呢啲盈利嘅提升空間係會有個動力喺度。咁未必因為中國經濟特別好啦，咁但係即係嗰個 winner takes all 嘅效應咧係強嘅，咁即係護城河係強嘅，係啦，咁所以呢啲咧就係關於高息股同埋科網企業嘅啞鈴部署啦。嗯，嗱，你講開高息股咧，其實原來好多朋友咧都有留意呢個即係收息股㗎。咁佢哋咧就有啲問題啦，我逐個問啦，都係關於一啲收息股，睇下你有咩 comment 嘅。嗱，譬如呢個朋友咧，阿 Ukman 咧，佢就問到呢個1378中國宏橋啊，呢個係一個即係做鋁製品㗎啦。佢話個息率都幾高㗎喎，咁呢個係咪都可以作為我哋嘅收息股嘅其中一個選擇咧？原材料企業嘅一個表現咧，其實係會波動啲嘅。咁但係咧，我有啲理解唔到啦，就係宏橋又好啦，1088啦，中國神華又好啦。其實佢哋過去嗰段時間咧，其實佢嗰個以一個派息作為一個邏輯嘅周期性咧係極強嘅。咁我俾個圖你哋參考下，你哋就知我講咩㗎啦。所以呢一方面咧，其實係原來係突破咗我對一個商業邏輯嘅理解嘅。例如，因為其實如果我捕捉到我就開心死咯，因為如果你喺2020年咧買入呢個中國神華嘅話咧，咁當嗰陣時係3毫子啊，即係因為除淨之後啊，3毫8子啦，當容易啲計，咁到依家咧就係100倍嘅回報，100倍嘅回報係中國神華。咁呢個係周期性好重同埋即係原材料周期好強嘅一個價格波動好強嘅一個。當然啦，呢段時間嘅煤價可能不斷上升，亦都公司因為即係中特股嘅重新估值嘅一個理解咧，咁就不斷上升。咁宏橋方面咧，其實可能類似都有咁嘅邏輯嘅。即係直頭由2020年到依家嘅話咧，佢係負1.9蚊，即係佢依家15個幾當中嘅股票咧，其實佢15個幾、14蚊嘅幾嘅話咧，過去5年嘅時間咧，佢派嘅股息咧係差唔多14個半，再加2蚊啦，咁到16個半。咁即係佢過去嗰5年咧係派16個半俾你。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就咁睇翻呢啲歷史嘅數據咧，其實都係好強、好 solid 嘅。至於未來嘅話咧，咁其實我就因為我嘅學習咧就唔係好深入，同埋即係未係解決到我嗰個理解部分。咁但係即係撇開呢一部分，頭先我哋再提供多一個股息嘅一個角度啦。
我會覺得保險企業咧，其實係反而係可以交流下嘅。咁例如新華保險啦，咁其實佢係好多數據都係勁靚嘅，即係靚到即係新增業務嘅價值啦，同埋即係個投資收益嘅回報啦。咁我做一個簡單嘅統計，我攞一攞個筆記讀俾大家聽。咁咧就一先啊。係啦，喺呢度。咁咧，我哋會見到啦，即係其實佢嗰個整體嘅投資收益係好強啦。咁因為個股票市值係真係高啊嘛。咁另外一方面咧，我哋亦都見到嗰個佢個新增業務啦 MBV 啦，個價值咧亦都係按年增長咗68%啦。佢今年嘅營收嘅部分咧係增長咗26.1%啦。咁啊，去到營收嘅話咧，去到334億啦。順利係高速增長咗19%啦，咁新保單嘅話咧，亦都係增長咗130.8%嘅一個幅度。咁最重要嘅 valuation 咧，係都平到幾誇張嘅。咁啊，呢個係季度嘅業績啦，係咪？舊年全年嘅收入咧就1300幾億啦，按年增長82%啦，順利按年增長201%啦。咁係末期息嘅話咧係派咗2個5毫三啦。咁所以係一個好嘅一個案例去理解嘅。咁所以我哋亦都見到啦，即係佢個股價亦都不斷創新高啦。咁但係即係咪代表佢好貴咧？咁我哋不妨睇一睇啦。咁個股息嘅方面咧，就呢個唔準啦，一陣我再報翻俾大家聽。咁個 P/E 就準嘅，咁就3.8倍啦。咁就其實4倍 P/E，咁就個股息方面咧，等陣先啊。咁就1335。咁有7厘幾嘅股息，咁唔知當中出年會唔會減派息啦？因為今年嘅派息比率係派好都大概都 OK 喎。咁2個幾係啦，咁我會覺得即係呢一方面嘅話咧，我哋會係覺得如果我哋再繼續睇好資本市場生意啦，咁類似呢啲企業嘅話咧，其實我哋係覺得大家係可以關注或者去研究啦。咁除咗佢之外咧，其實我哋再睇翻成個板塊啦。咁好多都係幾好㗎。咁呢個係新華保險啦，咁人保啦，咁亦都係創緊新高啦。咁但係即係相對於銀行板塊嚟講咧，其實佢哋嘅股息亦都係再高啲啦。咁但係其實佢哋嘅穩定性咧就會有個周期效應嘅，咁大家就要留意啦。咁平安保險亦都係好平啦，而且係微升嘅，成個板塊佢當中佢微升，因為佢受到房地產嘅即係拖累係比較多啦。咁人壽咧亦都係表現比 even 比平安保險好啲啦。咁所以咧，我哋會覺得呢個保險板塊咧，亦都係一個關注嘅點嘅。頭先講漏咗，而家補充翻，係啦。係嗱，你剛剛講翻呢個平安保險咧，直播室有個朋友都喺度問嘅，佢話平安保險最近係發咗一個零息嘅債券117億港元噶嘛，對呢個你有咩解讀咧？對呢間公司有咩影響咧？嗰個係一個可換股債券嚟嘅。咁如果冇記錯啊嚇，如果冇理解錯係可換股債券。咁對於公司嚟講咧，就係以一個平價嘅資金咧去融資翻嚟。咁就融資翻嚟，你無論發展新業務又或者作為投資收益都好啦，因為你知保險公司係有個國家任務噶嘛。例如頭先即係新華保險嘅話咧，都成立咗一個100億嘅一個即係基金去投資資本市場。咁包括平保都係啦，成日喺度吸收呢個農業銀行啦，其實買好多噶嘛。咁佢可換股債券嘅程度咧，就係依家我哋鎖定咗一個更加高嘅即係融資嘅價格。譬如依家係45蚊嘅話咧，我加20%或者30%嘅一個 premium。咁即係等到50幾蚊我先至即係叫做行使嘅話咧，行權嘅話咧，咁嗰個融資嘅金額咧就會多啲啦，攤薄嘅效應咧就會薄啲啦。咁呢個咧係可換股債券嘅特色嚟嘅。咁好啦，當個股價唔表現嘅時候咧，咁其實佢所承擔嘅一個債息咧，亦都係比較平嘅，可能不足1厘啦。例如佢舊年嗰份嘅話咧，就係0.85厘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即係佢就可以攞住一啲平嘅錢翻嚟，咁咧就去做一個固定收益啦。例如買農業銀行啦，咁中間嘅利息差咧就有4%。咁呢一個咧係唔係一個差嘅行為啦？咁當然即係如果真係會升上去，股價升上去嘅話咧，咁佢係可以透過股票去攤薄翻嘅。咁但係即係呢樣嘢咧就對大小股東都唔係差啦，因為股價真係升咗上去啊嘛。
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佢一嚟佢會好受資本歡迎，二嚟佢自己又可以做好多嘢。咁最怕咧就係個業績跟唔到，咁佢最後尾又要嘔翻出呢一筆資金出嚟，咁風險點喺呢度。咁所以咧我哋見到佢食過翻尋味啦，咁所以亦都係繼續咁樣做咯，係啦。嗯，好啊，嗱，我再延伸埋一個關於保險業㗎啦，因為阿 Paul 咧，佢話佢一路都好想問㗎啦，佢睇到巴菲特最近一次嘅股東大會裏邊咧，就係話咧，未來10年應該投資呢個保險業嘅，咁佢就話，誒點解啊巴菲特老先生會咁講咧？其實呢個係咪講喺美國嘅保險業，定係話即係對我哋中港都適應嘅咧？我覺得保險業係一個生金蛋嘅鵝嚟嘅，咁其實一個巴菲特老先生，其實佢哋Jekyll 啊嘛，其實佢哋個公司之所以可以咁偉大或者咁強大嘅話咧，我會覺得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哋嘅資金咧係源源不絕咁樣流入嚟嘅。咁如果我有間保險公司就好咯，即係個月即係我肯定係提早收咗啲人嘅錢啦。咁賠付嘅話咧就係即係後邊嘅事啦。咁精算師會幫我計咗條數，我係一定係會有錢賺㗎啦。咁但係啲錢我係提早收翻嚟嘅喎，但係啲錢理論上係應付帳或者係一個債項嚟嘅。咁但係債項產生嘅收益係我嘅喎。咁等於即係0蚊去零息或者無利率咁樣嘅一個資金成本，咁去借好多錢翻嚟俾佢投資。咁只要你做啱投資嘅話，呢個槓桿係呢種槓桿我又唔抗拒嘅。咁所以我會覺得係一個好好做嘅生意咯。咁即係保險公司又或者其實佢哋想做嘅咧，就係佢哋做得好好啊嘛，佢哋投資能力好強啊嘛。咁我相信中國嘅保險公司嘅話咧，亦都有呢一個邏輯嘅，因為中國嘅股票市場嘅話咧，就會係即係資本市場嘅一個最低限度啦。我覺得未來2-3年嘅一個週期嘅話咧，都係處於一個順週期嘅，就有個政策層面去理解。咁我相信即係中國經濟要進一步刺激啦，或者消費帶動啦，又或者資本市場嘅話咧，包括香港啦，都要係比較出色嘅表現。咁呢一樣嘢咧，對保險業嘅表現咧係一個水漲船高嘅事嚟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唔敢講話10年啦，咁但係我覺得未來2-3年咧，喺香港或者喺中國呢一個土地上面咧，喺咁平嘅估值水平底下咧，其實保險業咧係一個即係我幾有興趣去學習同埋研究嘅一個板塊咯。嗯，明白啦。嗱，再問翻一啲高息股啦。你剛剛都講仲有好多選擇啦，係咪？咁好似呢一個1292長安物流啊，即係呢個做汽車物流行業嘅，嗱，佢個息都幾高喎，又係國有資本喎，咁呢啲係咪都 OK 嘅咧？汽車相關板塊咧就要開始留意少少啦，因為亦都係周期性啦。你會見到我推或者我提醒嗰啲咧，嗰啲嗰個穩定性啊，個業務穩定性係高㗎嚇。就算保險業嘅話咧，佢都未至於會執笠。但係長安物流嘅話咧，民生物流嘅話咧，其實我首先都冇睇錯，市值得3.85億。咁我會覺得呢啲企業嘅話唔好搏啦，即係當然你可以好有眼光，好犀利啦。咁我唔贊成嘅。咁係啦，就咁聽個名嘅話，如果個汽車物流嘅話咧，唔值得啦，唔值得啦，唔好討論啦，費事。係喎，係喎，係喎，市值真係好低喎。好啦，咁我哋即係睇，even 你個諗下嗰個流通量都已經成一個問題。流通量佢琴日個成交先至50萬，咁你想買幾多或者你想點買？同埋呢啲企業嘅話就唔好咁多幾十億、幾百億資產嘅企業嘅市值嘅企業嘅話，我哋去留意嗰啲係啦。嗱，另外一個咧，好似都係行緊一個周期性嘅咧，就係呢個航運股啦，即係好似中遠海運呢啲咧，即係其實佢個息率都高嘅，但係最近個股價咧又反覆向下，其實係咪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周期嘅因素造成嘅咧？係啊，因為物流嘅價格或者海運嘅價格，嗰個航線嘅價格咧係波動嘅。咁當中其實佢哋嘅資產嘅估值水平係低嘅。咁我亦都講過啦，周期性企業嘅話咧，就要買喺佢哋嘅即係週期嘅底部啊嘛。咁啊，沽喺週期嘅頂部啊嘛。所以你會見到你係沽嘅時候咧，你嗰個市盈率係低嘅。咁你買嘅時候咧，你個市盈率係高嘅。即係充分理解我呢句説話嚇。咁航運企業嘅話，你係值得花一生嘅時間去學習嘅，因為佢當中咧係真係不斷有好多大周期。
咁大周期嘅話咧，我就俾一個例子啦。當中如果你揾到一啲好優秀嘅企業嘅話咧，包括你中遠係啦，咁包括咗中遠係當中亦都包括咗316啦，係咪？咁所以咧就係你會見到其實你可以賺好多錢。呢個以前我都唔意識到嘅，係自從有咗同行群之後咧，我就發覺原來我真係有啲地方我花嘅時間唔夠多。咁呢個咧係東方海外嘅一個20年圖啦，你當25年圖啦。咁呢個咧係負數嚟㗎，負240蚊。依家個股價咧係127蚊。咁所以呢個咁樣嘅回報率咧，其實我係冇得講㗎啦。咁我會覺得即係佢有大周期嘅，即係你見到呢個20年圖、20年嘅月線圖當中咧，其實你係高位沽、低位買、高位沽、低位買，即係呢個時候咧應該個 PE 係低嘅，呢個時候咧應該 PE 係高嘅。咁但係當然你係因為你有研究啦，咁所以你先至會有知道邊個週期反轉啦。咁呢一個係大週期啦，係咪？咁呢個疫情期間嘅大週期啦，咁所以咧係可以好變態嘅。咁唔講呢一度咁長嘅表現啊，淨係講呢3年啊，即係佢都係負136蚊去到正127蚊，咁係 total 派嘅息口咧係差唔多300蚊。咁而家個股價咧係127蚊，呢啲係好穩定、好正又好正嘅一個行業，唔係叫你依家買啊，即係叫你即係用個花一生嘅時間去研究都唔為過。咁我會覺得即係一啲好值得即係好值得做嘅嘢嚟嘅，係咯。嗯，好啊，嗱，我哋講一講嗰個內房板塊啦，都有朋友去問到嘅，即係佢話留意到你年頭都有講話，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個內房同埋延伸埋呢一個物管股咁樣樣。你而家係咪都有咁嘅睇法咧？內房板塊咧就開始有一批股票咧就進入一個現金流嘅一個角度啦。咁當然即係佢開發性都係強嘅，咁但係咧即係個現金流嘅比重咧，即係類似於香港嘅咩咧？類似香港嘅新鴻基地產。咁例如內房板塊啲龍頭啦、華潤置地啦，咁我會係比較留意佢啦。咁冇話咩啦。咁所以咧，我哋會覺得呢一部分咧，其實即係佢個業績出咗嚟之後咧，亦都唔見得特別差啦。咁亦都即係銷售樓面嗰啲，亦都開始穩定翻落嚟。一定要揀啲超一線嘅城市或者有強大部署能力嘅一啲超強嘅企業。咁呢一部分啦。咁個估值水平亦都唔係貴啦，P/B 亦都唔係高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比起佢低嘅話咧，可以喺內房股你要揾平嘅嘢咧大把。咁但係咧你要揾又平又好嘅話咧，咁就大家一定要作出一部分嘅犧牲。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共識嚟嘅。咁我哋群入邊啦，或者同行群入邊有啲人又會問翻一啲內房板塊啦。咁我會覺得繼續係差別性對待嘅一啲優質去選擇啦。咁旭輝啦，咁就處理咗佢啲債務啦。咁其實某程度上咧，對永升咧係中性偏好啦。因為永升喺佢嗰個組合入邊咧，其實旭輝對佢嘅影響好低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就算好差咧，唔會差到去邊；好咧，其實亦都唔會好得去邊。但係當然啦，即係冇公司好似健康翻啲嘅話，佢會好啲啦。咁好處咧就係其實佢個即係派息能力好穩定啦。咁亦都業務分析嘅話咧，我哋幾個月前同大家做過啦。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重溫翻我哋嗰啲節目啦。咁如果你係啱新入嚟嘅話咧，我唔記得邊份啦。咁但係咧，你係值得聽㗎。咁業績穩定性啦，咁舊年就有少少係，我睇下係咪派咗特別息。舊年就有個特別股息0.336啦。咁我哋扣除特別股息嘅話咧，個股息率都有接近9厘嘅。咁因為個市值都唔係特別高啦，咁但係所以我哋會建議大家可能即係分開幾隻啊，或者散開幾隻。咁我哋會覺得呢一部分咧係個差異性唔大，咁但係一定要揀一啲即係收款率係比較高嘅。咁永升係其中一隻啦，2156即係建發物業係另外一隻啦。咁呢一啲咧其實都係大家唔好太過興奮啦。有時我哋見到我哋講完之後咧，大家就衝埋去，或者有人衝埋去啦，唔係我哋啦。咁就去戳高咗個股價。咁其實呢啲冇乜着數嘅。咁但係如果我哋係等好啱嘅價格咧，咁我哋去部署嘅話咧，其實我哋之後嘅回報咧係好穩定，同埋肯定好過你買車位啊，或者買層樓收租嘅。咁成個組合嘅即係設定嘅話咧，以前我都冇呢種意識㗎。依家我個意識越嚟越強，就係話要砌一個超強嘅組合，收息股嘅組合。咁我依家咧就喺呢方面咧略有小成啦，所以講起嚟咧頭頭是道啦。
係啊，真係好犀利啊！嗱，我覺得呢個股票應該都好少人知、好少人睇嘅，但係咧，我都想問一問，就係呢個3337安東油服啊，剛剛你講哦，到係啦，呢個我知你應該幾年前都有睇過嘅喎，呢個真係都想聽下你有咩睇法咧？咁犀利嘅3337你都會識問，又知道我識唔識答喎？3337係我喺佢哋嗰個公司群入邊嘅，即係佢哋都會有時不時邀請我哋去聽下佢哋啲業績回報。公司係一個由一個重資產嘅一個企業，可以而家轉做一個服務型嘅服務型嘅一個企業啦。咁所以咧，好受呢個資本市場反饋嘅一個正面反饋啦。咁加上公司嘅業績咧就大幅度反轉咗啦。咁舊年嘅收入冇大幅增加嘅情況下啦，即係增加咗7%去到47億嘅一個水平啦。咁但係佢嗰個毛利亦都冇明顯增加啦。咁但係即係有幾樣嘢佢係進步咗嘅。咁令到佢有個分佔公司嘅聯營公司嘅業績咧係有一個增加啦。咁同埋佢嗰個公允值嘅減值嘅話咧，亦都減少咗啦。所以佢個業績咧睇起上咧係唔錯嘅。最重要嘅話咧，佢個淨財務嘅支出咧係明顯減少咗好多，同埋折舊亦都係開始減少緊。換言之咧，公司喺度轉型緊，成為一個重資產嘅企業咧，就變成一個輕資產嘅企業。咁加上佢本身嘅負債比率係原來係好高，而公司已經進入一個正現金流嘅狀態。正現金流嘅狀態咧，就會係有一個好強嘅一個還息能力，還債能力。例如咧，舊年企業嘅一個賺嘅錢咧係2.42個億啦，即係income statement 嗰度。咁但係經營性現金流嘅話咧，去到13個億。咁佢嗰個 capex 咧喺度減緊嘅，capex 咧係由前年2022年嘅3.43個億啦，減到去舊年嘅1.86個億。呢啲都係非常非常之正面嘅數字嚟嘅。咁個期末嘅現金啦，係咪就由2022年12月嘅7.27個億去到舊年嘅21億？咁我唔理解佢，唔諗其他啦，由7個億去到21億，已經係一個超強大嘅存在。咁呢一個咧，所以我相信咧，其實大家如果理解嘅話咧，或者把握嘅話咧，咁應該進一步去理解佢未來嘅發展方向。咁所以我會覺得呢一間企業咧，管理層我係把過關嘅。咁之前感覺都非常之唔錯。咁但係個股價咧就急升得好緊要啦。同樣道理啦，我哋唔贊成大家高追啦，但係個業務嘅發展係處於一個良好嘅狀態啦。咁所以希望大家亦都可以有一個即係學習啦。咁呢樣嘢咧，我澄清一點咧，我哋依家係冇持有呢一個企業嘅。咁我哋係證監會持牌人啦，亦都唔建議任何人跟我哋買股票嘅。係啦，好啦，咁咧就關於一啲即係生科類嘅一啲企業嘅問題啦。Easter 咧就問呢個眾安在啊，唔係，sorry，唔係眾安在線，呢個康臣藥業啊，天心問呢個康臣藥業嘅話咧，你有冇留意嘅？同埋阿思思就問咧，即係呢個生科咧會唔會因為呢個美國政策嘅打壓咧，就對佢嘅出海會有啲影響咁樣？嗱，兩個問題好散啊嚇，咁我哋逐個理解啦。咁康臣藥業咧，其實我哋肯定有理解嘅，咁但係就因為證據稅啊嘛，證據稅都係我哋提出嚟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唔好意思啊，咁咧就個股價咧喺我哋話8個幾嗰陣時提醒大家，即係可以切換到其他嘅時候咧，就進一步升到去11個6毫4啦，1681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理解咧，其實嗰個股息率啊，或者個回報咧，其實就冇我哋開始嗰陣時發掘佢咁興奮啦。咁我哋而家比較興奮嗰啲咧，就會係喺互聯網金融啦。所以我哋啱啱就同大家分享咗啦。咁嗰個案例啦，咁希望大家亦都願意學習啦。咁但係真係純粹從康臣藥業嘅業績理解嘅話咧，其實企業係一啲都冇令我哋失望㗎。佢個增長程度啦，或者嗰個產品嘅結構咧係好強㗎。咁啊，公司亦都係一個慷慨嘅派息嘅企業啦。咁所以咧，我哋會係留意翻呢一個點啦。有個風險點咧，就係其實公司個派息政策，我依家係冇跟進嘅，所以我冇辦法幫大家 update。咁但係睇翻佢過去嗰幾年嘅話咧，係會有波動㗎嚇。咁所以你如果最低限度你要計喺呢個價位繼續持有咧，你要理解到佢個派息比率咧，最好係 keep 到去50% 以上咯。咁但係過去22年之前咧，佢係30% 附近嘅啫。咁所以咧，我哋即係呢方面係作一個提醒，就冇一個結論嘅嘢俾你哋嘅。咁你可能同我哋同步咗啦。咁我哋之前亦都提過佢嘅產品嘅結構係幾好嘅。咁呢個係一個啦。
咁啊，生物科技嗰方面嘅話咧，咁就你咁樣問好籠統啊，就好似我亦都好難直接話俾你聽會唔會有影響。咁我哋會覺得係有風險嘅，咁但係個風險點係咪作為一個決策嘅基礎咧，其實唔重要嘅。咁所以咧就我哋要嘅留意住，我哋嘅腦入邊亦都會有好多噪音，咁亦都會有時因為外界嘅噪音咧，令到我哋受到干擾。咁呢個咧就未必係我哋需要分析或者去關注嘅點嘅時候咧，咁你要將佢剔除出嚟，或者你問清楚自己個define 清楚自己個問題，你呢個問題咧會產生乜嘢嘅結果？呢個結果點解會係影響你嘅決策？點解會幫到你賺錢，或者點解唔幫到你賺錢？我上個月有一個經驗咧係好都幾痛苦嘅，因為有一位女士咧，咁咧就上嚟我哋公司度傾偈啦，咁就問我好多 detail 嘅嘢啦，咁但係其實咧就你當我打個比喻啦，佢問我咁你身高幾高啊？你體重幾重啊？我就話咁呢啲嘢同我識唔識得分析股票有關嘅咩？咁佢話有關，咁總之跟住佢講一大輪嘅嘢啦，呢啲叫噪音分析法啦嚇。咁呢啲咁嘅噪音嘅話咧，我希望大家都可以自己摒除咗啦，因為我頭先嗰個咧係一個笑話嚟嘅，誇張咗個笑話嚟嘅，佢冇真係問我身高體重嘅。係，好明白。嗱，今日嘅 YouTube 時間差唔多咯喎，龍 Sir，我哋同 YouTube 朋友講拜拜先。好啦，咁啊，各位朋友，多謝你觀看我哋龍青同行群啦，或者直播室啦。咁啊，即係如果中意我哋嘅節目嘅話咧，希望你 click like share 啦。咁啊，多啲點讚俾我哋啦，俾到我哋多啲鼓勵啦，同埋分享多啲俾你嘅朋友啦。我相信我哋應該係可以傳遞到一定嘅正能量同埋正確嘅價值投資嘅理念啦。咁啊，亦都希望你可以即係喜歡我哋嘅話，亦都希望加入我哋之後嘅彩蛋部分嘅話咧，亦都可以歡迎你加入我哋同行群啦。咁 QR code 喺呢度啦，咁掃一掃咧就可以小助手會拉你入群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有一個深度交流啦。深度交流咧，仲包括咗我哋會同一啲朋友咧，會去一啲外間旅遊啊，短時間相聚啊，譬如普陀山嗰啲。咁咧就我哋係安排緊嘅，咁但係即係人數為好少啦，咁但係一定係喺同行群入邊先會有嘅，咁就係啦，所以即係希望見到你啊，大家一齊儲正能量，祝福世間，多謝大家，拜拜。拜。